佢哋成日 set 好多 rules 出嚟㗎，但係咧佢執行唔到啊，即係咁樣係可以一個請假嘅理由嚟嘅。呢個理論係佢係偽造 CV 嘛500乘10，佢要諗嘅。係啊。Hello，我係 Vivian。Hello，我係兔叔叔。係啦，今日呢條片咧，唔知有幾多人有興趣睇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工作嘅喺英國嘅工作。係啦，間唔時都會聽人講咧，喺英國同埋香港呢邊打工咧嘅體驗會係好唔同，同埋咧都有機會係遇到好多有趣或者奇怪嘅事情嘅。喺香港有趣啫嘅。咁我哋兩個咧都分別喺英國呢邊做咗一段時間嘢啦。咁呢段時間都見識過唔少有趣嘅事情。係咯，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我講先啦，咁我講一啲正常嘅嘢先。大家翻工嘅時候咧，咪都需要sign in sign out 去到即係計你嗰個工作時間，或者叫做睇下你有冇遲到，即係打卡咯。係啦，嗰一啲嘅。咁你喺香港翻工咧，咁人哋即係公司規定咗你要做打卡呢一個動作，你就一定要做噶啦嘛。咁但係喺我哋公司咧，即係學校嚟講咧，我有啲同事咧係永遠都唔打卡噶喎。因為冇人 check 啊嘛。咁但係唔理咯，即係真係冇人理。應該有個部門你係到月尾出糧嘅時候，你應該要 check 噶嘛？呢啲嘢 suppose 係嘛？係咯，你做 payroll 嗰陣時要。係咯，咁但係從來都冇人 check。然後嗰啲同事就係老馮就係唔打卡。其實就唔知你遲到咯，佢 skip 咗呢個步，咁冇人知佢遲到咯。但係我問過佢哋點解可以唔打卡咧？咁有一個同事就同我講翻，其實打卡呢個動作咧，唔係睇我哋有冇遲到早退嘅，純粹咧係如果學校發生火警嘅時候咧，就知道有幾多個員工翻咗工，譬如可能有60個人打卡，有60個人翻咗工，跟住咧就係到時數人頭嘅時候要數60個人出嚟咯。咁呢個理論係其實咧呢個係一個真係原因嚟嘅，因為喺英國係有呢個法例嘅，即係如果火警佢要翻嚟去救人咧，你 sign in 咗咧就可以救你，你 sign in 你唔 sign in 咧就唔會噶啦，佢當你唔喺度噶啦，即係佢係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嚟嘅。但係我諗 sign in sign out 最主要嘅原因唔係 for 你走火警啊嘛。就真係 for 你工作，因為兩樣嘢嚟嘅，兩樣嘢嚟嘅咧。佢其中一個原因係有呢樣嘢嘅。我聽我啲朋友講啦，話咧佢咧翻工 sign in 已經唔係用啲電子嘢嚟 sign in 啦，係咪先？唔係打個鐘，唔係啊，係寫啊自己。咁我寫幾點？寫啊，好 old school 啊，真係寫係啦，寫幾呢樣嘢都唔好講住先，總之係寫啦。OK， 仲要咧，因為聽佢講就係因為佢有兩個地方都要做嘢噶嘛，有兩層要做嘢噶嘛，兩層都要嘥，咁即係我理解唔到點解要嘥兩次咯。兩層都係寫嘅，都係要寫㗎，兩層都。佢間公司個規模唔細㗎，即係我唔明白點解要寫咯。同埋寫好冇說服力喎，真係寫幾多？係啊，你點寫得㗎？係咯。係啊。第二樣有趣嘅嘢咧，我相信好多人都應該聽過，就係咧英國呢一邊啲人傾偈咧，好中意講天氣嘅。即係我翻工咧，幾乎每一日啦，同事見面都會講下可能今日陰天，今日好天好曬，今日落雨啊之類，即係每一日係冇一日唔講嘅，真係。天氣因為呢度天氣真係唔好咯，可能覺得唔係都好，你睇即係佢哋好中意講咯，可能會係咁咯。係咯。唔好嘅要呻。好，佢係要講話今日好好喎。咪話好曬咁樣。係啊，即係所以每一日都講嘅大把天氣嘅情況啦，所以揾嘢講嘅，大家都係。即係呢個係佢哋嘅開場。因為佢哋好中意傾偈，我有個同事就好中意講 How are you 嘅，即係好似入咗機咁樣，每一日見過行過都 How are you。我有一次喺個 staff room 度，我斟水嘅時間講咗3次 How are you。係啊。同一隻一個針似水啫，係啦，就已經講咗3次 How are you 啦。問候你3次。係啊。咁你點覆佢啊？我咪話，我有一次講話 I'm very bad， 佢都講呀 nice to see you 咁樣咯，好嘢。佢有禮貌 ，OK 嘅。係 OK 嘅。但係其實太多啦，真係。有陣時唔知點答啊。我有幾唔好咧咁樣，如果係。喺英國咧翻工請病假咧係好特別嘅，因為咧如果你請嗰個病假嘅日數係少於7日的話咧，係完全唔需要提供醫生紙，你只要咧同你嘅上司講話我唔舒服，我病咗，你就可以唔翻工噶啦。佢係冇得，應該係冇得追究你嘅。冇特別追究。係咯，但係如果你係連續請7日，超過7日，係啦或以上嘅話咧，你就需要提供醫生紙呢樣嘢咯。因為你香港咧係射半日，你都要專登提供一張醫生紙噶嘛，但係呢個就唔使咯。所以喺呢一度打工咧。
請病假係好容易嘅事嚟嘅。好方便咯，應該係啦好話方便係啊，你唔舒服咪請咯。咁我覺得學校嗰度咧，其實佢都好體諒請事假呢樣嘢添，因為咧我哋學校好多同事咧，其實都係媽咪嚟噶嘛。咁小朋友唔舒服或者可能屋企有老人家唔舒服，你要去 take care 佢的話咧，咁你都可以喺公司嗰度請病假，唔係請事假嘅。咁而嗰個事假咧係唔知話一年有幾多日係有錢即係有得 pay 嘅，咁就你 over 咗嗰個日子咧，先至係 low pay 咁樣嘅啫。咁但係呢方面我覺得就比香港好，因為香港係咪請事假係比較難啊？香港係咪？之前你講過喺香港遇過一個上司好賤嘅咧，請事假係個同事咧就話個媽咪入咗醫院，佢想即刻走。咁我上司同佢講話：你去都冇用㗎啦，你又唔係醫生。咁樣講錢啊真係即係其實香港真係會有呢啲嘢。如果你英國發生呢件事，唔得㗎啦，告得㗎啦，唔係應該係個個都會即刻放你走。一定你去啦，你去啦咁樣。你如果你呢度好多時都會發生嘅，就係屋企有事，小朋友有事，你話走，佢就一定俾你走嘅。有一次我翻工嘅時候咧，跟住就話細佬唔舒服，然後咧就阿頭就即刻叫我走咯，即係我都未知道細佬係點樣唔舒服，我都話睇咗佢先，佢就話唔好啦，佢真係即係佢情況好差，咁你快啲帶佢走啦，即係佢叫你走添嘛，你唔好留喺度，你快啲翻去照顧你嘅小朋友。係啊，呢度咁所以呢度真係好唔同。關於請病假呢樣嘢咧，我覺得我學校嗰度做嘢啦，大家都會係好正常咁樣去請病假，即係唔會話扮病或者用啲好奇怪嘅理由去到請假。因為咧，始終可能因為喺學校做嘢啦，大家都會比較責任心。但我聽其他朋友啦，或者可能聽你啦，講翻遇到身邊嘅一啲同事咧，佢哋請病假嘅原因咧，好五花八門，好奇怪咁啊！你係啊，係啊，分享下。嗰時有個同事。即係咧隻手指整親，邊隻啊？手指尾咁樣，跟住之後就請咗2個禮拜病假啦。原因咧？原因咪就係手指痛。其實我哋都體諒嘅，一般對啲同事，即係如果你整親，你又唔舒服，又要俾你休息，同埋某一啲崗位你可以唔使做，唔使你搬啊，好冇做啲輕，即係叫做輕騎啲嘅嘢。其實我覺得咧，你整親隻手指喺搬嘢上邊咧係有影響嘅。咁你唔使2個禮拜咯，即係其實仲有嘅，因為呢一度咧喺個對。你個心理病啊比較體諒嘅，真係。咁我個同事佢就會經常都有話自己好大壓力啊，咁佢就會唔翻工噶啦。咁唔翻幾耐先？係咪可能唔翻1個禮拜？一兩個禮拜咧都好經常噶啦。香港嘅話俾人哋插到上天嘅。係嘅，不過其實基本上香港啲人唔會咁啊。其實你可以咁講係咪先？即係你呢度係好多呢啲話，我有壓力，我直頭每一晚都瞓唔着。我翻工咧係要我唔想翻工，每日起身我都唔想翻工，我都唔想。即係咁樣係可以一個請假嘅理由嚟嘅。咁我分享翻個同事啦，佢請假咧嘅招數咧真係五花八門，好犀利嘅，咩理由都諗得出嘅。每一晚攝高床板咧，就喺度諗下自己用咩理由請假咧咁樣。咁我有一次咧就個理由就係結婚，但後尾又俾人證實咗，其實佢唔係結婚嘅喎。即係佢冇結到。佢冇結到嘅。但請咗婚假。但係佢應該係請咗個婚假啦。咁跟住咧就係有一次咧，佢就話自己小產，show埋張超聲波出嚟，就話自己係真係有 BB 嘅。但係其實咧佢話自己係2-3個月就話自己小產，但係個 show 出嚟嘅超聲波咧係成型嘅 BB 嚟，同埋咧佢咧離職之後咧喺個 LinkedIn 嗰度嗰個叫做工作經驗咧就話自己係經理嚟嘅，但係其實佢唔係。佢係偽造 CV 嘛？係咯，佢真係講大話咯，又係咯。但係其實呢啲嘢可以 check 到噶嘛，佢仲要係即係喺咁大間公司嗰度做嘢。如果你真係做過經理的話，其實人哋下一份工要 check 嘅時候，點會 check 唔到啫？其實係㗎。有樣嘢我覺得比較頂唔順嘅咧，就係我覺得喺呢一度嘅工作環境啦，即係無論我自己翻工啦、你翻工啦，或者可能聽其他朋友講佢哋翻工啦，即係面對公司嘅一啲好懶嘅人咧，我覺得可以叫做係縱容佢哋嘅狀態。其實冇，你係對佢冇辦法啊。講翻我做嘢嗰度先啦，即係當中都有啲同事係真係懶得好過分，即係你係會完全睇唔過眼，其實連阿頭都係睇唔過眼嘅，但係咧佢會覺得。我都吹佢唔脹㗎啦，我唔話得佢嘅喎，因為我話佢就會發癲㗎咯喎，佢會起晒槓喎。咁但係佢起晒槓啫，唔代表你就因為咁樣唔話佢㗎嘛。即係你諗下，如果呢一個情況你搬翻喺香港，即係阿頭唔會坐視不理㗎嘛，點會話喂佢會癲㗎喎？阿頭癲過你啦。但係呢度係真係咁樣嘅，個頭只會叫啲會做嘢嘅人做嘢嘅啫，而懶嗰啲人咧，佢係唔會處理嘅，或者佢唔識處理咩都好啦。OK，總之佢就唔會理佢噶啦。即係呢一度基本上係唔會去炒人呢樣嘢嘅。
我唔係話佢要炒嗰個人，只不過我覺得公司要正視呢個問題。我最過分咧就係舊年啦，有一個同事係好做得嘢、好勤力嗰啲人嚟嘅，咁就係拍住一個當時最懶嘅同事，就拍住嘢都拍住一齊做嘢。跟住好勤力嗰個同事咧，真係頂唔順，佢係咁同阿頭不斷咁樣投訴，跟住最尾就係嗰個同事話：我真係頂唔順，即係你要我拍住佢一齊做嘢嘅話咧，我唔做啦。咁阿頭都係唔處理喎，咁最後嗰個好勤力嘅同事就真係 resign 咗咯。因為即係你情願冇咗一個好嘅咁好嘅同事，你都唔去處理嗰個，係咁嘅，因為佢炒唔到人啊嘛呢度。我想講咧，即係呢度有好多嘢咧，都係有 double work 嘅，即係譬如更表咁樣啦，有 Excel 嘅更表，有電子更表，我睇邊個咧應該？佢答你唔到㗎。即係阿頭都唔係啊，我就同佢，我淨係只可以同佢講嗱，我今朝翻工啫。我 access 到咧我個電子更表，咁我就跟啦，好冇？咁嗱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兩邊你都入得啱嘅，咁啊冇問題啦，睇邊個都得啦，係咪先都 OK？但係佢哋就好得意嘅，改完一個之後咧就唔改另外一個。即係你成日都係咁樣發生嘅，改完咧佢又唔話俾你聽嘅喎，理解唔到㗎真係。所以你哋公司啲人成日會翻錯交。係啊，係啊。係咪可以大條道理咁樣翻錯交？係啊，其實大錯，但係佢又會話你喎，你翻錯間之後，即係但係你想我點啫？係咪先？佢哋成日 set 好多 rules 出嚟㗎，但係咧佢執行唔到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啊，我都覺得學校嗰度係咁，真係成日諗好多好有創意嘅嘢出嚟，好似對學生好好嘅嘢，聽落好勁嘅嘢。係啦，係啊，真係㗎。其實係真係執行唔到啊！佢哋諗啫嘛。呢度始終冇唔到香港嗰啲人做嘢係真係勤力啲嘅，效率同埋有效率啲嘅，即係呢度嘅人比較 chill 啲嘅，係真係嘅。係真嘅。係啦，咁所以你要去逼佢哋咧。其實你逼得㗎，但係其實講要勤力嘅人係好勤力嘅，呢度嘅都係一定有嘅。係啊。咁但係你冇辦法，你始終你香港係整體嚟講都相對勤力啲㗎嘛。好似我以前份工我交唔到嘢嘅話咧，咁我 O 到11、2點我都要做咗佢㗎嘛。咁但係你喺呢度咧做唔到就做唔到啊，準時收工你就走啦。呢度就有呢度好，即係你可以乜都唔理㗎啦，掉得夠鐘搭出門口就 OK 㗎啦。可以啱啱話成日啲人識啲符啊。成日啲人咧都係唔翻工啊，咁你人手少咗做唔到啲嘢，唔緊要㗎，上面唔會話你㗎。我起碼我份工係咁啦，你同佢講話冇人啦，做唔晒就得㗎啦。以上一啲就係我哋兩個自己親身嘅經歷啦、體驗啦，跟住咧我哋都有向身邊嘅朋友咧收集咗少少有趣嘅事情。咁就唔係好多嘅，但係都幾得意嘅。我覺得最得意，我覺得係呢一個就係話咧，試過喺公司有同事咧喺 pantry 嗰度咧偷咗人哋個飯盒食，仲要唔係一次喎，係3次喎。係咪你私人飯盒嚟嗰啲？你借私人飯盒嚟，唔係嗰啲三文治啊，唔係買嗰啲。一定好好食啦！我都有，偷一次都我都有試過聽人講，我自己未俾人偷過，但係即係我整得唔好食唔吸引，所以佢唔唔係，我唔擺雪櫃咩？因為唔需要，我就咁擺翻自己碌下咯。咁咪臭啊？唔會㗎，冇問題㗎，未試過。係咩？未臭過，我夏天都咁擺嘅。但係偷人嘅飯盒食真係好賤，嗰人仲要唔知邊個做喎，跟住佢冇得食喎，大佬。其實係㗎，我喺 staff room 都成日有間，我有聽過啦，個同事我唔見咗啦，嗰啲嘢食。係啊。第二件事咧就係話，試過有個同事咧老屈個上司同下屬係呢一個母子關係，但係雙方嘅年紀只係相差10歲。係呢個犀利啊！點樣屈出嚟嘅咧？真係好奇怪，即係唔知啊！你妄想話佢點解可以係咁樣咧？即係係咯，俾人哋屈係個仔嗰個係咪生得太後生啊？個樣似10零歲咁係咪？即係冇理由咁樣屈嘅，好奇怪呢樣嘢，但係都係好笑嘅，傻嘅。有時啲人佢哋就好中意做啲對自己冇利，但係又唔知咁樣，即係你又要做喎。因為咧，成日啲人都話英國人咧計數好差啦。咁我自己都體驗過係有啲幾有趣嘅事，買餸嘅時候。咁但係咧，我試過有個 friend 咧，就係佢以前試過做呢一個侍應啦。喺香港咧，你一班 friend 食完一餐飯咧，咁你大家要各自除開嘅話，自己就後數啦。咁但係呢度唔同噶嘛，你係可以直接同個侍應講啊，我哋除開，譬如我哋2個人、3個人、4個人，咁佢就直接幫你，係啦，就直接幫你除開，咁你就可以自己嘟卡咁就直接。就好方便啦，係咪先？咁我個 friend 咧就做侍應嘅，咁佢話佢嗰一次咧埋單嘅時候，個客咧就2個人啦，
然後佢哋張單咧係44磅，咁個客人就同佢講話啊，我哋除開一半咁樣俾錢啦，咁跟住佢就咁每人22磅，即係呢條數係好簡單噶嘛，44除2，基本上你係唔使諗即刻答㗎啦，係咪先？一個成年人啊嚇，我講。咁然後嗰兩個客就話：點解你可以咁快計得到嘅？即係 You are genius 嗰啲咧，即係呢條數你係應該真係唔使諗可以即刻答到你。其實咧個客咧可能都係呢度嘅人咧就相對咧就唔會吝嗇讚美嘅説話。唔係，我 friend 係講話嗰個人係真心覺得點解你可以計得咁快？點解？即係佢哋唔吝嗇去讚美係真嘅。咁但係佢話嗰一刻個客係真係覺得你有乜理由計得咁快？然後撳個計數機，真係22磅一個。哦，OK，咁樣咯。咁好笑啫，呢個好笑嘅。其實相對，佢哋係會數學上面佢真係慢啲嘅，即一般人都係嘅，我啲同事都係咁樣。最後一樣咧就係我哋個 friend 嚟嘅，咁佢咧就係有一次咧就要個下屬出去公幹，其實喺英國本地嚟嘅啫，就要搭一程火車出去嘅，咁可能幾十磅咁樣啦，唔貴嘅。咁但係咧通常即係就算香港都係啦，即係你可能出 trip 嘅話，你都係完晒成個 trip 之後，你先至攞啲單翻去公司嗰度 claim 錢㗎啦。或者佢有個限額俾你咯，即係係啦咁樣。咁佢哋呢一度都係咁樣啦，完咗之後你咪拎翻嚟 claim 公數啦。但係個客屬就同佢講話，我糧尾戶口冇晒錢，然後咧就要求我個 friend 咧，即係佢嘅上司就要借錢俾佢買火車飛。係，即係你話冇晒錢，我唔知佢係覺得公司有機會會唔 claim 翻俾佢，所以唔肯自己攞荷包啲錢出嚟啊？定係你真係冇晒錢？因為其實幾廿磅嘅啫，我聽佢講可能30磅。我覺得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公司要我出 trip， 你應該俾錢我去。點解要我揞錢？係啦，點解要我攞錢出嚟先？咁你都唔可以話佢錯嘅，但係佢可以表達得好啲咯，係咯。或者你會唔會直頭同公司講，即係 HR 又好咩都係咪可以同公司反映翻，唔係問阿頭借錢？係咯，即係你話我唔係，咁你咪同公司講，可唔可以幫我買車飛？哦，係咯，咁咪唔使 claim 咯。係啊，即係唔使落個戶咁啊。以上咧就係今日我哋分享嘅事情啦。咁其實大家呢條片咧當係聽下古仔咁樣就好啦。我唔係話要講人壞話或者係講啲咩唔好嘅嘢嘅，純粹係工作上面我哋嘅所見所聞啫。因為咧我本人嚟講啦，我真係喺以前喺香港係好少打工嘅時間，即係好少會有同事或者係正式打工咁樣。所以咧嚟到英國呢一邊而家打工咧，我就好似見到好多好神奇嘅嘢，就想同大家做翻一個分享嘅啫。但係對於你嚟講咧，呢一啲事應該都唔係話好特別，因為你喺香港做咗咁多年嘢，喺呢一度接受咯，係咯，你接受能力就會高啲咯。係因為我即係做咁多年嘢都見過好多人㗎啦，即係高過嘅人又好，下屬又好，即係所以你都要接受咯，係容易啲咯，係啊，你調整自己心態係啦，你同自己講啊，呢度同香港唔同地方就係，我收工就走啦。OK 咁啊幾開心啊，其實都係咪？係。如果大家咧都有一啲翻工嘅趣事想同我分享翻嘅咧，不妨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或者 DM 我都得嘅。咁我哋今日條片又係咁先，嚟緊 Facebook、IG 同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